噴完隻白色，咁而家咧就要洗槍啦。咁一般洗槍咧，我嘅習慣我就冇嗰啲咩有洗槍機啊，有咩嘅。咁一般咧最簡單我就盡量用紙巾咧將入邊嘅油咧抹走晒，跟住咧用翻張紙巾咧吸住個面，將入邊嘅油咧就盡量噴晒出嚟。好啦，咁入邊咧其實仲積住啲油嘅，咁點算咧？有啲人就會用天拿水，咁其實天拿水咧就會傷咗支氣槍嘅，咁我就比較可能就奢侈啲啦，就用 Thinner 咧嚟到去做清潔嘅，咁倒入少量嘅 Thinner， 做谷槍嘅步驟，咁樣咧就將咧噴槍入邊嗰一啲嘅油同埋 Thinner 咧混和咗，咁用嗰啲 Thinner 咧洗走嗰啲油嘅。好啦，大概洗好之後，其實佢入邊個槍嘴咧，入邊都會咧積咗好多油嘅，咁我就會微微地咧將入邊啲 Thinner 噴出嚟，咁啊將佢咧入邊咧積咗比較厚嘅油咧噴走嘅。咁接住咧又將啲污糟嘅 Thinner 倒走，再抹走佢，將剩餘嘅 Thinner 盡量噴走出嚟。攞翻入邊支針，你會見到咧，其實係積滿咗油嘅。咁呢啲咧，其實每一次都攞出嚟抹一抹啲油就易洗啲。如果唔係靠 Thinner 谷槍咧，就谷十世咧都咧清潔唔到入邊支針噶啦。咁呢個步驟咧，通常咧係要換油咧。如果係顏色唔係好大影響咧，我就做一兩次就得噶啦。咁如果係嗰日已經完結咗呢個噴槍嘅步驟啦，咁咧其實我就會最少都做3次，咁咧將支噴槍咧清潔乾淨，咁做好保養咧，咁我呢支噴槍咧其實都用咗成700年以上㗎啦。接住咧就到裝甲入邊嘅黑色嘅底色啦。咁我就會選擇咧係燒光嘅黑嘅，即係 flat black， 咁就冇咁光咧，冇咁反光嘅應該。咁盡量對住入邊噴啦，唔好噴到外邊啦。如果唔係噴到外邊嘅話咧，外邊要噴綠色咧，又要再噴多次底色㗎啦，就比較麻煩嘅。好，咁裝甲入邊嘅黑色咧底色就噴咗啦。咁有啲人問，咁你組合完先至噴入邊啲黑色，好似好唔方便喎。咁噴完入邊先至再做組合做無縫得唔得咧？咁我試過唔得嘅，因為咧如果係噴晒入邊啲色做無縫處理咧，嗰一啲嘅膠水就會連埋嗰一啲黑色嘅油咧，沿住嗰條無縫嗰條邊咧流出嚟嘅。整完之後咧，咁佢就會有一條黑色嘅無形油嘅線咧喺正中間㗎啦。咁所以咧習慣咧就係要做完無縫處理先至噴入邊，就算係比較麻煩啲嘅多罅位要噴唔到啊，噴得好麻煩咧，都應該咧係做完無縫處理先至噴入邊嘅底色嘅。